千年那天我翻閱字典，產生多字眼，形容一件事。都幾光猛噶啦呢個屋苑，然之後呢邊仲有一個咁大嘅生活陽台，我哋可以睇到啦，跨海大橋啊，應該都有11米有冇啊？應該係有噶啦嚇，係2個房間通嘅。我覺得好多人我睇到好多業主設計過係呢度封咗牆嘅，然之後有呢個房間係出面陽台嗰邊出嚟噶。大家好，喜家白菜今日嚟到咗惠陽大亞灣霞涌呢邊嘅呢個黃金海岸沙灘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可以睇咯，今日天氣真係幾好啊，藍天白雲咁嘅，好多人喺呢邊遊玩噶啦。可以睇到啦，呢個海佢係內海嚟噶啦，唔單止可以睇，仲可以玩喎。都可以睇到上面好多人玩嗰啲摩托飛艇啊，然之後有個帆船啦。仲有好多人係下面釣魚都係有嘅，頭先都有睇到好多其他嘅遊客喺呢邊，應該都係外地嗰邊過嚟呢邊旅遊，一日有嘅嚇。咁我哋係企喺呢個位置，出面嗰邊係海鮮一條街嚟㗎嚇，全部都係食肆都係有嘅，有嗰啲細型嗰個便利店啦，然之後有好多個餐廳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因為如果係住喺呢度嘅話，我哋就唔使話擔心我係咪樓下冇得食啊，或者我一日又食嘢嘅話，一定要去到嗰個海鮮街嗰邊都唔使㗎喎。我哋下面的一排全部都係食海鮮嘅喎，都係非常之多揀噶啦。然之後呢邊有好多農莊啊，頭先過嚟嗰陣時，哇睇到邊度全部都係嗰啲柚子啊，仲有即係呢邊係客家噶嘛，講嗰啲客家個口味都係有得揀噶啦。然之後霞涌呢邊咧，佢本地人居住嘅係非常之多嘅，所以你有本地人居住嘅地方，一定係有配套嘅。咁霞涌佢係一個古鎮嚟噶啦嚇，呢邊嘅空氣質素係非常之唔錯嘅，所以咧之前我哋都可以睇到嗰個宣傳啊，在霞涌呢邊100歲以上嗰個長者朋友係非常之多嘅，都係因為咧呢邊嘅空氣質素好啦，然之後咧呢個天然嘅環境啦都係都好嘅，所以對佢哋嚟講話可能都係有一個原因喺呢度噶啦。咁呢邊嘅話作為廣東省一個好出名嘅旅遊區啦，所以佢各方面嘅配套都係做得非常之齊全噶啦，好似正常嗰啲醫院啦、銀行啦、shopping mall 啊呢啲我哋可以諗到嘅，佢基本上都係有噶啦。咁今日白菜帶大家睇翻一套呢邊個屋苑嘅話係77平方，可以做到3房嘅單位啦，都係一線可以睇到海景嘅，都係冇遮冇擋噶啦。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呢個屋苑係唔係可以全面睇到呢個海景啦，好冇？滴滴雨點彷彿似流淚，滴在我冰冷的身軀。看看手中那玉墜，家中的他已熟睡，漸漸覺得眼眶濕遍，是雨是淚。舊日與他愛心沒愁淚，共度困苦雨打風吹。今天的他願受罪。OK， 而家上到呢個77個單位號，做到3房㗎啦。咁首先睇下呢個入戶門先，呢個咧係原汁原味開發商交樓嗰陣時嘅門，佢就冇換噶啦，但係佢換咗一個密碼鎖，但咁就冇智能拍卡噶啦，都係冇嗰個人面識別噶嚇，自己可以換翻就 OK 噶啦。咁呢個牆面嘅話都可以睇到，應該係一個藝術出嚟噶啦嚇，呢個係有造型嘅，有少少造型嘅，但係都係有少少污糟啦，都唔緊要啦。之前嘅話佢係有陣時係出租出去嘅。自己過嚟嗰日都係住咗一排時間噶啦，所以如果係介意嘅話就可以遊翻啦。如果唔介意嘅話，我覺得都幾好睇喎，呢個造型都幾光猛噶啦呢個屋苑。睇下呢個廚房先，哇！個廚房就係真係好大喎，70幾方嘅廚房做得咁長，然之後呢邊仲有一個咁大嘅生活陽台，哇！呢個生活陽台嘅話可能佢
就真係冇整過啦，因為呢個好似有少少嘅落差嘅地方啦。咁佢喺呢邊擺咗一個萬家樂嘅熱水器啦，呢個萬家樂都係大陸呢邊用得好多噶啦。呢個都話係咩牌子啊？簡約，我唔知咩牌子個洗衣機啊，有少少舊噶啦，換翻就得 OK 啦。咁呢個位置都幾大噶，可以擺翻一啲小雜物啦，好似掃把啊、拖把啊呢啲擺喺呢度可以即係都 OK 嘅嚇呢個位置。咁廚房呢個位置嗰個空間都幾大嘅，呢個應該就係開發商交房嗰陣時用翻嗰個星盤啊，係2個嘅。白菜就建議大家換咗佢嚇，呢個台面嘅話就有少少污糟噶啦嚇，呢個話可能就係出租嗰陣時啊，人哋走咗之後未整乾淨噶啦。咁呢啲嘅話全部都係開發商交房嗰陣時配套嘅一個嗰個櫃仔嚟噶啦嚇，呢個顏色嘅話都幾靚喎，都睇到都 OK 嘅。然之後出嚟嘅話就係我哋飯廳同埋客廳嘅位置啦。哇！呢個廳幾長啊，覺得啊，但係咧嗰個光線都幾光猛，因為佢前面嘅話就係睇到一線嘅海景噶啦，都係冇遮冇擋噶啦。咁呢一個位置咧，大家睇翻自己都可以做翻一個餐邊櫃喺呢個位置啦。佢呢個台嘅話係可以打開嚟擺成一張大圓台嘅位置嚇，因為個空間嘅話都係有夠大噶啦。咁如果係海邊度假嘅話，可能擺方台係多啲嘅嚇。咁就睇翻自己朋友，如果多嘅話都可以買好似佢呢種咁嘅啦嚇，打開嚟就係一個大圓台，中間仲可以放嗰個電磁爐啊。如果係冬天打火鍋都係幾方便噶啦。咁呢個飯廳嘅位置啦，唔係話好大，但係都係夠用嘅。睇下呢個客廳嘅位置啦，客廳個家私就好簡單噶啦，呢啲應該都係出租用噶啦。咁呢個空間差唔多有3.2米左右啦，嗰上面之前應該係擺咗個空調噶，係咪拆咗啦？有少少窿喺呢度啦嚇，應該係之前係空調後尾拆咗噶啦。咁後期嗰個自己都可以買翻一個冷氣擺喺呢度啦。咁嗰個廳嘅話都幾舒服噶啦。呢個窗簾嘅話個質素都唔錯噶，大家就唔使去換噶啦。咁呢個都幾靚啊，係嘛？哇！睇下呢個陽台先，哇！呢個景〜都算係咁噶啦，好舒服，都幾開揚噶啦。我哋可以睇到啦，跨海大橋啊、順寮灣啦，然之後嗰邊應該係合鎮東部灣嗰個位置嚇，都可以睇到嘅。然之後我哋企呢個位置都係向南邊嘅嚇，有少少偏東南方向嘅。我哋可以睇到嗰邊嘅沙灘啦，呢邊個沙灘係2個灣嘅。我哋而家睇到呢邊嘅係黃金海岸2期嘅灣嚇，1期嘅話就係嗰邊嘅嚇。一係個山嗰邊嘅，可唔可以睇到呢邊嘅？呢邊係1期，1期後尾呢邊嘅話，連埋過去嘅話就有個烏頭山嗰個綠道嚟噶，可以騎行嘅。然之後嗰個烏頭山嗰個綠道係直接通到十里銀灘嗰邊噶嚇，都係一個廣東省政府打造嘅一個休閒嘅好地方嚟噶，好多嘢喺嗰邊拍婚紗照嘅，都係好多。我哋而家可以睇到啦，嗰個海面嘅話，而家有好多人玩緊嗰個摩托艇啊，然之後有嗰啲船啊，都係出海嘅。然之後嗰邊仲有帆船啊，有冇睇到嗰邊啊？有人練習緊帆船啊，所以佢而家係一個帆船基地嚟噶啦，即係好多人喺呢邊訓練噶啦。哇，我覺得呢個景真係好舒服啊！人哋對海嘅嗰個現象嘅話，可能都係安靜嘅，但係呢個海佢係好有活力啊，俾人感覺就係好夏天啊，我非常之舒服噶啦。我哋企喺呢個陽台呢個位置睇出去嘅景都係冇遮冇擋噶啦。然之後睇下呢個陽台，我覺得呢個陽台好長啊，佢好似連咗2個房間出嚟都係呢個大露台啊。雖然唔係話好規則啊，但係佢真係好長，好似呢邊到你嗰邊，到阿邊嗰度應該都有11米，有冇啊？應該係有噶啦吓，好長我覺得，哇！但係好舒服啊。如果係夜晚嘅話，坐喺呢度飲下茶啊，或者飲下咖啡啊，飲下啤酒啊，都係唔錯噶。嗰個景觀俾人感覺好舒服噶啦。咁我哋睇下佢呢邊嘅休息區先。佢呢個咧就唔係話擺咗好多家私家電啦，即係簡簡單單噶啦，但係俾人感覺就幾清爽噶啦。好似我哋層高啊，差唔多係標準嘅2.9米噶啦嚇。呢個係第一個房間，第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嘅空間差唔多有15個方係有噶。咁佢就冇定製一排嘅衣櫃啦，呢個空間係留翻俾大家啦。如果係長住嘅話，我建議大家
都係定製一排嘅衣櫃都好啲噶啦。好涼爽啊！呢個牆面。嗰個牆面嘅話我都睇咗啦，有少少嘅可能之前有補過嘅嗰個顏色有少少唔一樣，但係都唔緊要。咁呢個牆嘅話就係米半嘅牆噶啦，都有一個冷氣啦，簡簡單單嘅，望出去都係一線海景嚟噶啦。哇！呢個洗手間，呢個洗手間好似嗰個空間都好大喎，90幾方可能都未有咁大嘅嗰個洗手間。呢邊係淋浴區嚟㗎，佢做咗一個分定式嘅啦。呢個淋浴區空間就係幾長㗎啦，闊嘅話就差唔多都係呢個闊度，差唔多係80、90㗎，90嘅嗰個闊度㗎啦嚇，都 OK 嘅。出嚟呢個位置咧就係坐廁啦。先盤啊，呢啲全部都係開發商交房嗰陣時交俾我哋㗎，所以佢 keep 得都係算 OK 㗎啦。換翻呢個水喉可能好啲咯。睇下呢邊嘅房間啦。哇！呢個房間。呢個房間又係2個房間通嘅，我覺得好多人我睇到好多業主設計嗰個係呢度封咗牆嘅，然之後有呢個房間係出面陽台嗰邊出嚟㗎。咁我哋先睇下呢個格局先。入嚟呢個房間嘅位置差唔多係12個平方，然之後我哋呢一排全部都係落地窗嚟㗎。呢邊睇過去都可以睇到海景㗎。就喺呢個位置望出去都可以睇到，所以呢個位置差唔多係3個房間，3個房間都可以睇到海景嘅。哇！我覺得住喺海邊真係好似每一處地方，可能我沖涼，可能我煮飯，我瞓覺我都可以望到海景。咁房間入邊過嚟呢邊係一個房中房嘅感覺啦。呢個房間就細少少啦，即係長嘅，差唔多有9個方咯。都係做咗一個住人嘅。咁呢個位置嘅話，我睇到好多人係頭先講嘅封咗嗰埲牆，然之後喺呢邊開門，咁就好似形成咗3個獨立嘅一個房間啦。咁佢冇咁做嘅話，就好似而家係變成咗2個房間，有一個房間係房中房嗰個感覺啦。咁呢邊睇出去嘅話，都係嗰個海景噶啦嚇，都係非常之舒服噶啦。嗰個景觀各方面都係唔錯噶，但係嗰牆面我睇到好似有少少甩皮噶啦，後期嗰個自己要整翻。呢個房間可能都係因為靠住呢個海，而如果嗰個門嘅話閂唔緊嘅話，嗰個位置係有少少會甩皮噶啦。後期嗰個自己一定要改翻啦。我覺得真係出面嗰個位置封咗一半，改翻一個門，可能就好少少啦。OK， 咁我哋呢套屋苑嘅話就睇完啦，我哋做翻一個總結啦。見嗰個質素嘅話就係78個方嘅，可以做到3房，基本上嘅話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如果係自己介意嘅話，就可以做翻嗰個衣櫃啦，係嘛？各方面嘅話，住家嘅儲物空間就多咗好多啦。咁牆面呢啲話，除咗頭先嗰個細房間有少少甩皮，其他嘅 keep 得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家私就好簡單噶啦，呢啲家私我預計嗰日即係買過嚟，可能自己都有置換少少家私啦。咁就因為呢啲家私嘅話，即係又細又簡單，都係出租用嘅多啲啦。咁我哋嘅景觀就唔使講啦，即係一線海景，東南方向嘅。而家業主真係好誠心買嘅喎。霞涌呢邊嘅話，佢本地人居住嘅都好多，所以咧佢配套各方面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咁而家業主嘅話65萬就可以出噶啦，我哋都可以都支持我哋上會喎。如果首期俾到10萬嘅話，我哋按月啊55萬。咁55萬嘅如果係月供嘅話，睇下幾錢先。哇，2318就可以每個月就可以即係拎低所有噶啦。咁呢個房嘅話都冇咩其他嘅費用啦，得翻1% 嘅契稅，同埋我哋起家少少嘅佣金就 OK 噶啦。呢個屋苑我覺得即係過嚟呢邊坐得咁耐，我覺得真係幾舒服。坐喺呢度好似睇到出面嗰啲人咁遊玩，自己都好開心咁啦。都唔係話好似我哋睇海就係睇海啦，好似咩都係一成不變嘅。咁可以睇到出面有動嘅，有靜嘅，一動靜合一嘅話，都覺得幾舒服噶啦。OK， 如果有感興趣霞涌呢邊嘅樓屋苑嘅話，又係一線海景嘅，都可以掃翻視頻上方2個二維碼聯繫到白菜啦。咁呢邊嘅交通都係幾方便喎，有西湖出行同埋京橋巴士都可以到咗霞涌呢邊嘅。如果行過嚟呢邊可能就5分鐘就可以到啦。樓下一排全部都係街市，飲飲食食都係冇問題噶啦。
如果係想了解啲周邊嘅方言嘅話，隨時聯繫白菜啦嚇，白菜都可以到關口接到大家過嚟呢邊，可以睇翻霞涌或者十里銀灘或者係中心區嗰邊都 OK 嘅。咁呢期嘅視頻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想起當初一切夢想，破滅那陷阱，祝福他找得好園侶，不必再空虛，但願他今生多歡趣。滴滴雨點彷彿似流淚，滴在我冰冷的身軀。看看手中那玉墜，家中的他已熟睡，漸漸覺得眼眶濕遍，是雨是淚。